最緊要嘅係可以望到富士山嘅。喂，呢度有熊嘅喎，原來。好啦，旅程咧仍然繼續噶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去呢一個新創山淺間公園。咁呢度係有啲乜嘢咧？咁其實咧呢一度咧係有個淺間神社。因為咧咁你要慢慢行上山嘅，咁嗰度咧就係個鳥居啦。跟住咧就慢慢繼續上嘅。咁啊，成個神社咧就會喺個半山上邊嘅。點都好啦，我哋慢慢陣間咧就行過去。咁啊，求一求籤，拜個神。咁啊，希望神靈保佑啦。因為呢個淺間神社都非常之出名，同埋係非常之靚強嘅。姑姐睇下有冇得到神靈嘅幫助啦。我哋而家咧就慢慢沿住前面呢條路一路行上去，希望得到神靈嘅保佑。最近運氣比較差，好多時我都唔知點樣解決啊！希望今次呢個旅行可以令到自己淨化心靈啊，同自己揾到一個方向啊！當然，好想發生嘅嘢未必會有，盡力啦，盡力而為啊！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小弟，多謝各位。咁啊，沿住呢條路咧，咁啊一路咁樣繼續行上去啦。咁啊，前面就係嗰個鳥居啦。咁一路上咧，我哋仲會見到呢啲紅葉噶。咁點解呢個時間仲會見到紅葉咧？其實呢啲係新嘅葉嚟嘅，咁啊用嚟保護翻，免受陽光嘅紫外線侵蝕啊。咁所以咧，呢啲葉咧之後咧就會變翻綠噶啦。好。我哋繼續行，前面就係三國第一山。好，而家就上去拜神，跟住就睇下有啲咩可以買啊，睇下有咩可以睇啊，咁樣啦。不過講埋先，咁啊，其實呢一個咧位置啊，呢一個鳥居啊，最緊要嘅係可以望到富士山嘅。咁如果咧大家想影神社嘅鳥居，再加個富士山咧，就係呢個位啦。景咧我就陣間先再睇啦，因為咧純粹想拜咗神先嘅。咁啊，見到呢度林虎神社，呢度就係。想大家有仔生咧，就嚟呢度拜啦。上去行下先。好攰。好啦，喺個樓梯嘅中段咧，其實有個小神社嘅。咁呢度保佑啲咩咧？就係防火噶啦。咁啊，大家嚟親呢啲地方咧，風高物燥啊，小心火災。咁啊喺日本咧行過大大小小嘅神社啊，每一次咧都係呢一紮無敵樓梯陣，冇辦法，努力上進，唔捱得苦邊得世間財，唔努力邊會有成果，唯有努力落去。好似有400級㗎，我記得，但唔知係咪啦。好攰啊 A few minutes later， 我冇死到啊，成功啊！唉，好攰啊！而家咧，小弟幫個地方唞唞先，之後咧望望呢度嘅環境，然後就拜神。上完400幾級樓梯之後咧，終於嚟到呢一個五重塔啦。咁但係咧，影靚相咧就唔係呢一個位置嘅。難得天氣咁好咧，咁就要再上埋呢一條路啦。喂，呢度有熊嘅喎，原來。
雖然唔知幾時嘅事啊，但係小心啲啦，唔好爆林啦。咁啊，跟翻原本條路，同埋盡量喺啲多人嘅地方逗留啦。好，繼續向上行啊！哇，好多人啊！呢個位，呢個五重塔啦。咁呢度咧就係下邊市鎮嘅景色，上邊咧就係富士山啦。咁呢個塔咧，其實個樣咧都幾似 Pokemon 入邊其中一個燃燒之塔噶。咁啊，鎮守住3隻神獸啊喺入邊嘅，非常之寧靜嘅一個位置。唔錯唔錯。啱啱就喺上邊五重塔，再對上少少嗰個觀景台咧，咁啊影咗陣相。咁啊，因為西斜啊，其實都幾曬，再加上咧嗰度咧係一個影相嘅熱點啊，非常之多人啊。冇辦法，而家係5一黃金週啊，日本嘅長假期，咁所以咧本地人又多，外國人又多，咁冇辦法嘅。但係大家都好守秩序。而家咧就慢慢沿住呢條蜿蜒曲折嘅山路咧行翻落去啦。今日真係一個好天氣，多謝上天保佑。好啦，落到山咧，差唔多去到一半咧，前面就係淺間神社啦。一場嚟到，小弟咧拜一拜神，求個福先。等我一陣。好啦，咁啊啱啱咧就拜完神啦，跟住就買咗個御守啦，然後就寫咗個繪馬嘅，咁啊希望呢度神靈保佑啦。咁啱啱咧就求埋簽啦，然後咧俾咗個大吉我啊，多謝多謝，希望神靈支持小弟，所有嘢都有翻個生機啦。咁啊而家就我會 keep 住呢一個簽文嘅，咁啊留翻去俾自己慢慢睇，慢慢咀嚼嘅。Anyway， 我而家就周圍行下，睇下有啲咩嘢食，因為咧陣間咧都要成起碼3個鐘頭咧坐車咧，咁就翻東京嘅。因為今日係黃金週啊，我諗塞車嘅情況亦都會更加嚴重，咁所以咧，預期係咁咧，咁倒不如食啲嘢先，周圍行下啦。其實呢一度咧就係下吉田站啊，咁其實佢係呢一條鐵路咧仍然都係運作當中，咁啊得一條鐵路咧咪連接住最長對出嘅啫，咁啊呢一度就係終點站嚟噶啦。隔籬咧亦都有好多退咗役嘅火車啦，咁你啲貨車迷咧其實都可以過嚟影張相啊，望下睇下噶，都幾有趣。呢個地方咧其實真係一個小鎮嚟噶。可以俾大家睇下呢個附近嘅環境情況啦。咁呢個附近其實呢一個位咧都係比較熱鬧嘅，咁啊有啲嘢食啊咁樣。但係如果咧你想去嗰邊嘅淺間神社咧，嗰度亦都有少少嘅攤檔嘅，不過好早就閂門噶啦。咁如果係咁樣嘅話咧，我哋就揾個地方食下嘢先，因為陣間咧就要搭翻車出翻去東京站噶啦。需要好好咁補充體力先得。好，咁啊簡簡單單買咗啲小食嘅，咁啊淨係買咗個炸雞啦，咁上面淋咗啲蒜蓉醬嘅。咁呢一個咧就係櫻花梳打啦，咁啊非常之有黑啊，佢仲上邊咧擺咗啲乾花喺度嘅，咁個顏色咧都好粉紅色，好靚啊。攤頭下，咁就之後去個廁所，咁啊再行下呢一度附近咧，咁就完噶啦。咁基本上咧，今日呢一個團咧嘅旅程咧，亦都接近尾聲啦。其實有一個站嘅，咁我就唔想去啦，因為嗰個係一間鋪頭嚟嘅啫，咁我就冇乜太大嘅興趣。咁啊，最有興趣都係睇富士山啦，去河口湖啦、山中湖啦、忍野八海啊咁樣嘅啫。咁所以呢個旅程嘅目的咧，都已經達到晒噶啦，亦都非常之開心。雖然有少少走馬看花嘅 feel。咁但係咧，睇到嘅嘢非常之多，最緊要嘅咧係今日嘅天氣係非常之好啊！天公造美，多謝上天保佑小弟。好，
咁呢條片嘅內容咧，暫時嚟到呢一度啦，希望大家都中意啦。如果大家中意，可以俾個 like 或者 share。更加重要嘅，請訂閱埋小弟嘅 YouTube channel，有啲咩下邊留言話俾我聽 ，follow 埋小弟 IG page，睇下之後會再去邊度啦。小弟嘅旅程唔會就咁完結嘅，我哋下條影片再見，拜拜。